係啊，係佢哋喎。我哋嗰個超級新生啊！小西，你做咩啊？我都唔知點解佢係都要跟住我噶，討厭到死啊！點解啊？我哋係朋友啊嘛！你自己以為啫，我一啲都唔覺得喎。哈哈，居然話係好朋友。我哋幾個係壞人嚟噶。壞人？係呀，好壞噶。幾得意喎。你有哥哥啊。我成日都叫你唔好咁嘅神情噶啦，你要學我咁樣呢種神情先得噶嘛。我哋好可能俾呢個新新諗法，我哋都唔頂添啊！哥哥啊！你都幾大膽啊！喂，你似乎唔知道，如果捻化我哋嘅後果會點樣咁啊？咁抵死係嘛？點啊？而家點啊？知道未啊？哎呀，哥哥你係好嘢嘅，咁少嘅事搞成咁嚴重，呢啲就係哥哥你嘅長處啦。點啊？係咪嚇壞你咧？我又夠識啦。你話咩話？點啊？我哋係好朋友啊！